毓民，咁啊，好多謝你接受我哋訪問啦。咁啊，你由香港過咗嚟呢度，即係北美已經好多個城市啦。咁你覺得即係我哋華人喺呢個美加嘅，即係有冇關，即係會唔會仲係好關注呢個香港嘅時事咧？其實加拿大咧係嗰啲移民咧，即係喺過去一段好長時間都係主要都係香港人比較多啲。咁當然而家就多咗好多內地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其實美國都係嘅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度嘅香港人咧，其實都仍然對香港未忘情，佢都唔會忘記香港。咁所以我哋喺溫哥華又好，嚟到卡城又好咧，即係我哋講一啲香港嘅議題嘅時候咧，好多人都仲係好有興趣。咁我亦都撞到好多，即係嚟咗10幾年嘅捉住我就即係好開心嘅，即係佢覺得喺度見到我咧好開心，就諗翻起我當年喺香港做節目啊嗰啲嘢。咁當然嚟到加拿大嘅，你加拿大都算係香港人一個移民一個最重要嘅地方嚟嘅之一嚟嘅，係因為呢度都係環境啊，無論天氣啊，呢度嘅政治制度啊各方面啊，係嘛？對老人家其實都好適合㗎。譬如你住溫哥華，你都唔使講英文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對香港其實佢哋真係都仍然好關心我覺得。譬如我嚟到卡城咁，我發覺啲人都好熱情嘅，係嘛？咁就頭先你講到香港政制啦，咁呢10年內其實係咪你想即係喺你心目中，你係咪覺得應該有更多進展，定係其實你即係之前都覺得係短時間，即係譬如呢10年之內根本冇可能有咩轉變？即係唔係，其實而家嗰個客觀嘅形勢就梗係好不利民主啦。咁但係即係爭取民主，佢都會有啲困難嘅時候。咁我哋喺呢啲困難嘅時候，大家即係 consistent 一啲啦，咁你就會，我覺得會即係覺得雖然現實就唔係好理想，但係如果我哋繼續企硬咧，個前途又唔係咁悲觀，所以我哋就幾打都企硬。即係其實你都睇得好長遠，即係未必係你，可能未必係呢一代，但係如果你唔爭嘅咧，下一代都冇。咪即係等於我哋而家得到嘅自由，都係之前好多百年嗰啲人幫我哋爭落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我而家幫翻你下一代喺香港爭，咁即係都係好合理嘅，我覺得係咪？譬如你美國或者加拿大，佢爭嘅就已經唔係民主啦，佢爭嘅係嗰個 life 啊，即係點樣活得更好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政府嘅政策。即係唔係爭嗰個投票權？唔係爭嗰啲㗎啦，係啊。咁你而家即係如果睇翻長遠嚟講啦，咁跟住10年嚟講，你會覺得即係幾時會有普選咧？即係有啲咩因素會？10年內就好難㗎啦，10年內好難㗎啦。即係根據而家嘅制度設計，10年內好難嘅。但係10年之後，其實都要即係我頭先都講啦，香港民主都要睇大陸嘅，大陸佢都有變化。佢而家係即係照你睇，而家暫時佢冇咩變化定？暫時對香港嚟講，佢都係操控，但係佢自己內部會有啲變化。當佢內部變化到佢係理唔到你香港嘅時候，你就已經係。你睇唔睇到啲咩跡象？佢而家有內部嗰啲內部變化？譬如話，我哋最近睇到喺佢高層人士嘅變動咧，佢用一啲比較年青嘅，仲有而家係有一個非共產黨員嘅部長啱啱啊，咁呢啲都其實你睇到。但係你話，如果嗰啲年青嘅咧，會唔會因為佢係年青啦，或者佢譬如更加係非共產黨，佢會更加執着咧，即係而希望去鞏固佢嘅實力？我而家睇到嘅就係佢哋會即係 wait and see，OK，佢做好即係改版新嘅 wait and see，wait and see，一有空子佢就轉，係嘛？即係有啲 gap 咧，佢就轉㗎啦。即係點樣 gap 就轉，即係見到有罅隙可以，佢就有個缺口，佢就打破你，佢就係轉嘅。所以你而家睇到內地有啲傳媒已經鬧啲官㗎啦，開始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有罅隙，佢就嘗試向好嗰方面轉啦。當然啦，即係 reform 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咪係 reform？即係後生嗰脱就有呢種嘅改革嘅心態，呢個必然。仲有你有私有財產㗎嘛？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改變，公有制同私有制，公有財產同私有財產個變化，保障啦，咯，即係有法律有第啲嘢保障。我個人嘅權益咯，喂，我喺度做生意，我係私營嘅，咁我利益係點保障先係嘛？我如果同你政府做生意，我又點樣？即係呢啲變咗出咗嚟嘅。所以長遠嚟講，其實未來嗰20-30年，中國大陸變化好大嘅。即係你哋而家即係嗰啲基層，你都係主要就係保障嗰啲冇人去保障嘅。你個黨當然啦，嗰啲弱勢嘅。弱勢嘅社群。好，咁啊唔該晒先，好，多謝你。